大家好，我係力高，歡迎收睇幾分鐘變專家。大家都知道我嘅職業係一名侍應生，仲係一個喺西餐廳工作嘅侍應生。講到西餐，火腿係其中一樣好受客人歡迎嘅食材，尤其係西班牙火腿。成日聽人講西班牙火腿好貴，到底貴喺邊呢？點解西班牙人無啦啦咁中意玩豬髀呢？製造西班牙火腿係咪一定要用黑毛豬呢？仲要係專食橡果嘅黑毛豬？點樣整火腿㗎？用鹽醃？邊度嚟咁多鹽？成隻生豬髀喺室內吊足幾年風乾？唔係啩？唔怕烏蠅嬲咩？點解唔會生蟲？表面發晒青毛，到底食唔食得㗎？仲有有人話買西班牙火腿唔識睇標籤，好容易買到假貨。咁點樣分別呢？到底係咩自然魔法，定係化學反應，可以將一隻生豬髀變成入口即溶嘅奢華美食？聽講淨係買個木架放火腿都要幾千蚊。有咁多問題，大家想知答案呢，就記得睇晒成條片啊！究竟邊個諗到將隻豬髀變成火腿嘅呢？我可以老實咁同你講，呢一件事係被逼嘅。你估西班牙人當初真係咁有諗頭，一早計劃好要發明一種賣幾萬蚊嘅天價奢華美食咩？成件事其實好簡單，喺未有雪櫃、未有保鮮袋嘅年代，一直主要依靠出產海鹽維持國家經濟。位於三面環海、伊比利亞半島上嘅西班牙，喺當時養豬、劏豬、食豬都唔係問題。問題係劏完一隻幾百斤嘅豬，食唔晒，過幾日就會發臭生蟲。咁點搞呢？西班牙人被逼將豬肉表面鋪滿地中海嘅海鹽，目的係為咗保存食剩嘅生豬肉。唔單止咁，連隻豬隻本身都係被逼嘅。成日聽人講西班牙黑毛豬好高級，媲美和牛入口即溶一樣嘅肉質。你以為係西班牙人特登培養出嚟㗎？真相係幾千年前來自中東嘅野豬經地中海到西班牙，同當地嘅野豬交集。伊比利亞半島嘅夏天極度乾旱，冬天又凍，食物忽多忽少。豬隻為咗唔好餓瓜自己，基因發生咗神奇嘅演化。一般嘅豬會將油脂儲喺皮下做肥肉，但係黑毛豬識得將油脂散落喺肌肉入邊，方便喺極端環境下能夠快速調動能量保命。對隻豬嚟講，呢啲雙降油花唔係高級美食，係佢哋嘅保命神油。唔單止咁，黑毛豬食嘅嘢都係被逼啊！你以為西班牙人專登餵橡果俾黑毛豬食啊？邊有咁得閒啊？純粹係因為當地森林滿山都係橡樹，農夫又懶得餵豬，咪將啲豬放養咯。等佢哋喺個橡樹林周圍走，隻豬餓起上嚟，見嘢就食。咁啱嗰度最多嘅係橡果，後尾先發現橡果含有豐富油酸，令豬肉脂肪熔點低，兼且帶有獨特嘅堅果香氣。你而家知道真相啦！人類為咗保存食物，黑毛豬為咗過冬保命，農夫為咗偷懶放養，三種唔同嘅被逼同時出現，令到生嘅豬肉可以經過一連串被逼之後可以生食。直到後來，科學家先至研究出，原來用鹽醃生肉會產生滲透壓嘅化學反應，將生肉嘅水分抽走，令到細菌同蟲卵唔能夠生存。加上西班牙嘅地中海氣候，位於海拔比較高嘅山區，一直受到乾燥嘅山風吹襲，令到當地進行風乾嘅火腿入邊嘅內源酶將蛋白質分解，變成游離氨基酸，令到火腿肉身變得柔軟，並且散發肉香。加上山區內嘅森林充斥住青霉菌，呢啲生長速度驚人嘅青霉菌，除咗依附喺火腿嘅表面阻住空氣入侵之外，亦都防止其他細菌入侵。喺咁嘅環境之下，風乾熟成嘅火腿雖然表面發晒毛，但係切走外皮之後，就見到油脂閃閃發亮、肉香四溢嘅火腿真身。所以話西班牙人根本唔識咩分子食物學，佢哋只係無意中用鹽同時間
解鎖咗微生物同發酵科學嘅終極密碼。人就係咁得意，逼下逼下又變咗個樂趣。歌詞都有講啦，喜歡你讓我下沉，喜歡你讓我哭，能持續獲得糟蹋亦滿足。唔係講笑噶，你睇下西班牙人為咗完美享受一隻火腿，特別發明咗專用嘅火腿架。好嘅架要固定重達10幾斤嘅豬腳，兼且能夠360度左右旋轉，淨係個架都可以賣幾千蚊，甚至幾萬蚊。仲要配合一套有3把唔同功能嘅專用火腿刀，由開皮、挑骨到片肉，分工得清清楚楚。特別係最核心嗰把片肉刀，窄長嘅刀身，兼且柔軟得嚟極度鋒利。唔係點樣可以將隻火腿切成薄片啊？咁要幾薄呢？西班牙飼肉師協會建議每塊切出嚟嘅火腿長度大概係4至5 cm 嘅長方形或者係正方形，厚度只有0.5 mm 至1 mm。之所以咁講究，係有2個原因。第一個原因就係因為頂級伊比利亞火腿充滿橡果油脂，呢啲油脂嘅熔點極低，大約只有+28度至+33度，所以一定要切到薄如蟬翼、透光嘅程度。當你將呢塊薄依依嘅火腿放入口入邊，只需要用脷嘅溫度，已經能夠直接將油脂融化，跟住落嚟就會感受到堅果嘅香味同埋肉嘅鮮味喺口入邊爆發。如果切厚咗，你只會覺得喺度嚼緊一塊鹹鹹地嘅擦膠。另一個原因就係呢個大細嘅火腿能夠同時帶有適量嘅瘦肉、油脂同埋筋膜。如果你唔怕肥膩，最好就係用手攞住啲火腿，然後擺入口，你手指上嘅微溫就會融化油脂，令到香氣進一步滲出。如果喺呢個時候配翻杯 Tempranillo， 當然係唔錯嘅選擇，亦都可以配一杯清爽嘅西班牙卡法喜酒，或者係涼涼地嘅雪梨酒。酒同脂肪酸喺口腔內完美融合，唔識西班牙話都會講一句 Está buenísimo。聽完我講之後，係咪好想即刻買西班牙火腿翻嚟試下呢？冷靜啲，聽埋我講先。如果你想感受到頭先我所講嘅味覺享受，至少要係一隻已經風乾咗36個月以上嘅西班牙黑毛豬火腿，即係西班牙所講嘅 Ibérico de Bellota， 先至有呢個威力。的而且確，由養豬嗰刻，一隻頂級嘅西班牙火腿練成時間至少需要5至6年，期間仲要不停照顧，所以先可以賣到咁貴嘅價錢。正所謂有需求就有生意做，有生意做就必定會出蠱惑。無論西班牙政府同業界做盡一切黑、紅、綠、白嘅4色防偽標籤、產地認證，一樣都有蠱惑出現。使用普通白豬代替黑毛豬，用唔正常嘅手法加速風乾時間，甚至偽造防偽標籤、產地認證。正所謂騙徒嘅手法層出不窮，周不時有新聞講及有關西班牙火腿嘅騙案。正正因為咁，信譽悠久嘅農莊或者廠家做嘅火腿需求自然越來越多，喺供不應求下，價格只會越嚟越貴。因為人家一直堅持天然風乾，絕不偷工減料。你買嘅唔單止係隻豬腳，係買佢哋嘅誠信、心機、工藝同埋時間。至於其他不知名、標榜超平但有天價品質嘅農莊或者無名品牌，真心勸你聽我講，企硬，唔好買平嘢。豬隻為咗過冬保命，被逼喺雞肉裏邊儲油脂；農夫為咗偷懶省飼料，被逼將豬隻放去森林食橡果；人類為咗保存食物，被逼用鹽同時間去同腐敗博弈。如果你認為你今日嘅生活一切都係被逼，例如被逼工作、被逼學習、被逼屈服、被逼忍受、被逼接受，總之就覺得連放個屁都係被逼嘅，不妨諗下今集有關西班牙火腿嘅故事。
原來西班牙火腿係被逼之下誕生。照咁睇，被逼有時都唔係一件壞事啊！你認為呢？今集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各位收睇，我係力高，下個禮拜六再見，拜拜。